Hi，我係小 Mina，今日係 Day One of completing task of my bucket list。相信唔少人好似我咁，由細到大都未入過，亦都唔敢入任何名牌鋪頭，Gucci、Prada、LV 全部唔敢入。但係我今日睇完《The Devil Wears Prada 2》，佢就俾咗呢個勇氣，我去做呢樣嘢。所以 Let's go。為咗配合翻《The Devil Wears Prada》呢個主題，我決定將我嘅目標 set on Pacific Place 太古廣場嗰間 Prada。Wish me luck。OK，我原本咧就攞咗啲乜入去錄音嘅，點知後嚟發現一粒聲都錄唔到，所以就容許我後製同大家解釋翻我經歷咗啲咩啦。首先我身後呢位好 nice 嘅職員即刻過嚟歡迎我啦，問我睇啲咩，我都幾直接同佢講，我純粹入嚟行一圈。於是佢亦都好 nice 咁樣帶我入去。佢一嚟就帶咗我入去鋪頭最入邊嘅 lady section，所以接下嚟嗰幾分鐘你係完全見唔到我㗎。不過佢途中亦都有同我傾偈喎，佢問我係咪第一次入嚟鋪頭啦，又問我係咪喺附近讀書啦。咁我話同佢講，唔係啊，我啱啱考完試出嚟行下街 relax 下。過咗2-3分鐘，我終於喺鏡頭面前出現翻。我行完鋪頭嘅最後一個角落，同佢 say 個 bye， 跟住就走翻出嚟啦。我想講我入去之前咧，我 expect 嗰啲職員係會一係完全唔理我咧，一係就 side eye 我咧，但係冇喎。有一個姐姐係好 nice 咁樣，明知我買唔起入邊嗰啲嘢，都係好 welcoming 咁樣俾我入去參觀。佢好細心咁樣同我介紹啲 products 咧，同我 chat chat 咧，傾閒偈啦。所以我真係覺得大家真係唔使驚入名牌鋪頭，因為大部分嘅 staff 都係好 nice 嘅。